唔知你哋做閱讀理解長題目嘅時候咧，有冇遇過呢一啲咁樣嘅問題？問你嗰個物件對作者嚟講有咩象徵意義啊？同學一聽到象徵意義停晒筆，因為你唔知咩嚟啊嘛。你要我答咩啊？咩叫象徵意義啊？其實象徵意義咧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問你代表啲乜嘢。爺爺嘅拐杖對作者嚟講係代表什麼㗎？答啲乜嘢呢？我哋答抽象嘅概念噶吓，嗱，你就千祈唔好同我寫啲具體嘅事物落去啊！你唔好話俾我聽，爺爺嘅拐杖咧對爺爺嚟講係幫助佢行路嘅，呢個係佢嘅意義，唔係寫呢啲抽象嘅感情，寫感情嘅通常都係呢篇文章寫爺爺寫自己，你估到啦，係咪啊？佢係想歌頌啲乜嘢啊？歌頌兩爺孫之間嘅親情啊嘛，歌頌佢哋兩個之間嘅愛啊嘛，係咪？原來象徵意義，老師想你答乜嘢呢？想你答感情啊，想你答感情。爺爺嘅拐杖對作者象徵住佢嘅愛，象徵住兩爺孫之間嘅親情，象徵住你答唔到呢啲嘢，你可唔可以答象徵住爺爺俾佢嘅信心啊？爺爺俾佢嘅鼓勵啊？嗱，就係要你答呢啲嘢啦。所以咧，題目問你咩象徵意義，其實係想你答乜嘢呢？代表什麼感情？抒發咗啲乜嘢感情啊？係嘛？你答到呢一個俾埋說明嘅例子呢，就會有分噶啦。好似呢一題咁樣樣，爺爺嘅拐杖對作者嚟講象徵啲乜嘢啊？象徵爺爺對作者嘅愛咯。我只需要喺文章揾兩個例子，講到爺爺點樣透過呢支拐杖啊，爺爺拎住呢支拐杖同作者一齊發生啲乜嘢開心嘅回憶吓，代表到佢哋兩爺孫之間係有親情嘅，有愛喺入面嘅兩個例子寫落去就有分噶啦，知唔知道？象徵意義記得點答咯喎，寫感情嘅吓。